打鼓、唱埋歌。我覺得呢個好犀利嘅呢個人，因為喺我心目中佢唔係一個音樂咁簡單，佢係一個藝術家。佢將音樂呢樣嘢係用樂器表達出嚟，無論咩樂器佢都可以舞到好犀利，同埋嗰個訊息俾大家聽，我哋係玩音樂同埋一個藝術家。咁結果後尾到下嘅時候，我哋同公司嗰陣時係唱片公司，係啦，咁就嗰個緊密咗啦。咁當然合作就唔係話經常合作嘅，但係我記得嗰陣時商台有個節目叫做喺 MU 搞嘅，叫做即係星期六每一個星期六都有一個主題玩音樂嘅。咁 Edmond 嗰陣時好好笑嘅，佢係喺度對 band 度咧就駐場嘅，邊個冇嚟咧就佢負責玩樂器，冇人打鼓佢打，冇人彈吉他佢彈，冇人彈 bass 佢彈。咁就度過咗好多個年頭啦。咁去到今次做《愛愛別走》呢個舞台劇，我同佢係即係最耐嘅2個幾月啊，唔係2個月咁簡單，2個幾月由彩排去到完 show。咁呢一個 moment，我覺得真係呢次係我同佢做合作得最耐嘅，真係好耐。同埋我同佢有一個共通點咧，就係我哋返呢個劇組嘅時候咧。佢咧就踩滑板翻工嘅，我係踩 BMX 翻工嘅，大家喺樓下撞到，喂上去啦，係，咁係咁多 ，thank you 大家，我哋永遠懷念我哋嘅戰士 Emma。